晨啊！今日係冰島嘅第6日，身後係琴晚住嘅 Airbnb， 係一間農村小屋嚟嘅。佢係一個喺農場入邊一間屋仔，跟住出租下層就出租俾人住 Airbnb， 上層就係人哋主人家。而家第6日啦，其實今日本來係以為係去呢個阿庫萊尼 Akureyri， 不過呢，琴晚有個突發事情發生，就係突然間發現原來我哋有 book 到30至31號嘅房，但係冇 book 到31號至1號，咁點算呢？好彩琴晚我諗到啲計仔，就喺我哋而家呢個唔識讀嘅 town 嗰度，同呢個阿庫萊尼 Akureyri 中間揀咗個落腳位，就有間 Airbnb， 咁啱好每人就100蚊加字度，都幾抵。我哋今日就會起程去嗰笪地方，嗰個地方仲有咩玩呢？就係好出名嘅呢個米湖溫泉，仲有呢個米湖啦。米湖出名啲咩？我就 show 俾你睇。米湖呢，佢除咗有個好靚嘅湖，有一個大嘅火山窿，有座山可以行上去睇嘅。跟住之後，佢仲有好多間歇噴泉可以睇，可以感受下冰島。除咗佢冰好凍嘅一面之外，可能都感受到佢嘅火同地屬性嘅一面。想講今日係凍到黐孖筋，隻手一攞出嚟咧，已經係冰凍，好似凍傷咗咁，紅晒。俾大家睇下而家幾多度？黐線，負19度，仲要超大風。收翻我哋一開始嚟嗰句，以為冰島唔凍，話加拿大凍啲。收翻，冰島係真係冰島，係好凍，冰咁凍。我想又有啲火山爆發，有啲熔岩喺度暖一暖。講笑。好，而家我哋出發。人哋嚟冰島觀光，呢啲人呢嚟冰島做咩？試下當地嘅特色咯。係咯，維基就係飲酒咯。品酒經驗幾多年3年嘅，3年嘅。係香港合法係18歲嘛。係。And it's 9,287. 滿足嘅表情。咩啊？我讀 N 展啊嘛，點會9針？讀 engine 所以先要飲咁多酒啫嘛。呢啲嘢唔講得㗎，呢啲越問越傷心，越傷心。好開心嘅表情，攬住一堆寶貝。我飲酒係嘆，佢飲酒係消愁。但係佢可能唔好飲嘅，而家我哋嚟到 Bonus， 第一次嚟豬仔超市買嘢。你第一次飲？係我第一次，你哋第一次。哇！真係好大粒，好大粒。用我隻手指嚟對，2隻手指。哇！接仲要1隻指節咁厚，哇！1隻食指咁厚，過分。幾錢？係15個9， 15個9， 6、7蚊。係喎，去 per kg 喎。係啊，係喎900 per kg。佢連1 kg 我哋好呢包嘢明顯都冇400啊！咋。哇！即係6蚊加紙喎。夠唔夠？咁佢煎定係點啊？大致可以煎，喺呢度應該係煎。可以，好正。牛油蒜蓉蒸大，定係煎大致。bonus 真係平啲嗰啲，係啊，最平超係真係。我連見嗰個 Oreo 我哋嗰日喺油站變到4蚊㗎嘛，佢喺度賣2蚊，2蚊。係嘅，油站係貴好多。個雞油呢個又雞油，有 unlock 咗一個新食法。呢個都係雞油愛好者。雞油煎大招，佢全部10幾太香嚟嘅，牛油乜？冰島嘅寶藏，日食夜食都唔厭。冰島另一樣最開心嘅嘢就係呢啲三文魚好撚平。係
係不過我哋大廚係唔中意食煙生局限於大廚嘅喜好。如果唔係咧，我哋就一人一條㗎。係。琴日試咗個煙鯨魚肉，如何啊？難食到嘔咗出嚟。陣味係冇再買多嚿可以煎俾你。琴日個煙鯨魚肉係同啲你攞出嚟嗰陣味同啲煙鏟食完煙行入室內嗰陣味係冇分別嘅，好鬼臭。你買咁 Q 大塊，哇，好吸引，好正，幾錢啊？大廚唔中意嘅大廚，我唔會憤怒啊，我唔夾錢啫嘛。真嘅。哇，勁細啊，勁細啊！呢個千祈唔好食。千祈唔好食啊！勁似中藥。唔係佢係甘草餡。朱古力包住啲嗰啲叫咩？花椒白角，好辣，勁細真係好辣辣地啊！又辣又剩咯，黐線邊個會食埋啲咁嘅嘢？你覺得冰島你食過目前食過零食邊個最好味？應該係呢啲咯。讓咩？應該係買咗呢個。邊啲？因為買到爆。應該係呢啲咯，最好食應該係最好食係呢啲，呢啲就根本唔係冰島嘅零食。呢個平過香港。魚乾真係好正，平過香港嘅呢零磚喎，真係。真係好好味。最好食係魚係魚乾真係好正，細一咁又多咗。細一就難啲。这是一封离别信，写下我该离开的原因。我在你生命中扮演的角色太模糊了，你对我超忽冷忽热，我到底是情人还是朋友？爱你是否不该太认真 ？That's why let it go， 我终于舍得为你放开手，因为爱你爱到我心痛，但你卻不懂我。而家嚟到呢個米湖溫泉啊，揸咗2個鐘車，終於到啦！哇，呢度全部周圍都係硫磺味，因為佢好多間歇溫泉。又有溫泉浸啦，各位。而家嚟出去呢個米湖溫泉，哇，好凍，好凍！咩叫？好凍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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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凍死我啊！啱啱真係凍狠死我！佢啲水係，哇！佢下面係沙嚟，係啲礦物，啲水係有啲滑溜溜嘅，係應該有啲硫磺喺度。哦，爽啊！哇！我啲頭髮即刻結晒冰喎，黐線！哇，好誇張啊，凍到啲頭髮硬骨骨，好勁個 Gatsby 喎，真係硬骨骨咁。黐線啊！爽啊！凍到黐線啊！真係。雞蛋，烚雞蛋，我哋每人有兩粒。哇，好爽啊！呢度連頭髮都結冰喎。係啊，係即刻結冰，好硬。
唔凍咩？我企喺度冇喐啊！冇喐啊！凍啦，開始凍啦。得你一個行緊過去啫嘛。哇！行過去先，哇！哇！好靚呢度，黐線望住個夕陽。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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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冇咁凍，冇咁熱嘅呢個。哇！呢個冇咁熱嘅喂。喂，呢個涼嘅喂。我搞唔掂啊！想過翻嚟。行過去啦。哇！係特登嘅，唔識游水。哇！呢個望住個夕陽。我電話。哦哦！喺度啊，仔仔。幫走佢。真係嚇死！打得咁大個溫泉點樣揾啊？超靚。跳入去玩啦。潛落去。等夏天嗰陣跳落去。點張先？哇！硬撚晒喎，後邊翻尾嗰度。係終極享受。你企起身先領咗隻，而家企起身啦。我老咗幾年啦。有啲潮滄桑嗰啲點咪叫？點解滄桑就唔講啦？哇！太〜太咁嘅，咁快嘅，唔係啊！你老闆佢扼實咗派頭。哦，喂，暖先。一開始就好舒服嘅。你個頭痛，成跑雪啊！你開個 selfie 鏡俾佢睇下。而家浸完呢個米湖溫泉，非常之正。佢對住啲間歇噴泉啊，對住個日落喺度浸溫泉，真係好舒服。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就一定要試下。佢都係6900加呢個冰島嘅，唔係好貴，幾值得嚟。好啊，山卡拉地方都〜有啲氣氛嘅喎，啊幾好啊！喺個窗度見到隔離屋放煙花，係咪？唔使錢嘅喎，見到啊！祝大家新年快樂！早晨，今日係冰島嘅第7日，我哋喺呢個米湖隔離有咩呢？就有呢座好乸大座火山。咁我哋今日就要挑戰行上去啦。其實都冇乜嘢要挑戰，係我要挑戰行上去，因為我對鞋另一對鞋仲係結咗冰，所以我而家要着住對 Air Force 行上個火山度。你唔好有跌落山啊！救你唔到嘅。應該唔會嘅。應該唔會嘅。我哋身後係呢個
維爾火山啊！啱啱睇 Google 嘅評論，有人話係要行上去行成粒鐘啊！唔清楚，不過我覺得我見到咁矮，又覺得唔至於要行成粒鐘啩。佢跟佢條路要兜啊，所以行成。唔知啊！我哋而家喺呢度，跟住要行上去呢度。咁我呢度，應該行上去就唔使1個鐘，佢兜成個圈就可能要1個鐘啦。係啊，咁但係點都行咗上去先。點都行上去先啦。梗係啦。翻落嚟咪搞掂咯。係咯，兜就唔一定要兜嘅。唔使兜啦。哇！救命！越嚟越斜，好打斜，仲要着住對 Air Force 行，跣撚死，真係跣撚死。好彩有條繩掹住，咁咪搞唔撚掂。黐人線。唔緊要啦，先唔會有事嘅。Camman never die。但係 Camman 影住自己咪帶咯。係啊。黐撚線，斜撚到咁，仲要着住對 Air Force，一條繩掹住，好彩！哇！最後衝刺，睇下上到嚟嘅景色啊！哇！嚟！哇！哇！好嘢！終於行到上嚟，鼻水都流緊埋。而家我哋揸咗半個鐘車嚟到呢個眾神瀑布啊 ，God Falls 啊，好威，好澎湃個名。哇！條河係淺藍色嘅喎，你睇下，好哇！淺藍色嘅河，好急喎啲急流。急流梗係急啦，淺藍色嘅河未見過，個急流其實真係好壯觀，幾靚啊，同埋幾靚喎，即係顏色真係好神奇。係啊，深藍加淺藍，平時啲水係唔係咁嘅色，平時係嗰啲黑黑地咁樣噶嘛，唔係咯。哇！哦，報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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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嚟啊！我撐你啊！不如話喂，殃及池魚先得㗎，冇。哎呀，真係無仇無怨㗎嘛！哇！真係眾神瀑布，夠晒澎湃，好有霸氣。
個名冇改錯。哇！呢度係藍色嘅咯，下一個係黃色嘅。係啊，仲有啲好好睇嘅泡泡。點啊？同我哋喺冰川飲嗰啲差唔多啊。嗯。係再重啲。啱啱佢呢度係2024，但係今日已經係1號啦。係啊，Huh?